三、二、一，阿媽講。忘情。好啦，忘情埋咗去凳坐，阿媽埋去。當阿媽企定嘅時候，拉，唔係就阿爸轉身，阿爸轉係啦，阿爸轉出嚟，拉 change 好慢嘅轉燈，係啦，俾阿良心出，良心會上燈。係啊，燈仲轉緊，燈仲轉緊，燈轉完。你叫我做乜嘢啊？你叫我做乜嘢啊？你叫我做乜嘢啊？我都瞓咗咁多年啦，你仲叫我出嚟做乜嘢啊？唔知點處理啊！呢啲係你嘅家事嚟㗎喎，你叫我出嚟做乜嘢？係咪應該而家走咗去？又走？我呢個良心嚟㗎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我已經受責備咗25年啦，你今次又想走幾耐啊？我有冇聽錯啊？你又想走？好啊好你啊，想逃避到幾時啊？好啊好啊，將來結婚之後咧，我知點做啦。一唔開心咧就走，對方傷唔傷心關我咩事啫？最緊要自己開心。呢個世界咩人最開心啊？咪就係自私自利嘅人咯。我唔知啊，我放翻出嚟咧先至發覺，膚淺嘅快樂其實好容易，只要唔好去發覺。去開嘅地方都已經拆晒。舊嘅唔去，新嘅唔嚟人，最緊要學識貪新忘舊。我食開嘅小店都已經執晒。舊嘅冇晒吸引力，新嘅有好多幻想空間，貪新忘舊，自己 happy，自己享受。佢兩母女原本好地地，見翻我之後就變成咁啦。係你兩母女嘅家事嚟㗎，關你咩事？嚴格嚟講，你已經唔係佢哋一家人㗎啦。以後你去揾你嘅天地，你去揾你嘅女人，咪當佢兩個死咗咯。記唔記得啊？貪新忘舊，自己 happy，自己享受。唉，我好似 feel 到咧，你個女嘅良心有啲嘢講喎。唉，你係咪真係諗住一走了之啊？好，咁麻煩你應承我一件事。以後喺我嘅人生裏面，你攤開嚟消失，就係無影無蹤，生死有命，永不相見。有日咧喺條街度遇到我，你啊行過就算啦，唔好望我啊，唔好拍我膊頭，唔好叫我個名，生死有命，永不相見。唉，你點可以咁樣同佢講嘢㗎？呢個係話晒你阿爸嚟㗎，你啱啱先至放翻出嚟，唔習慣係好正常嘅啫。就算講錯嘢都係好正常㗎。你啊應該俾多啲耐性同埋愛心，等佢可以快啲。唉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可以聽到你個良心講嘢㗎。愛心，你同我講愛心，我唔係咁意思啊！我成個童年邊個愛我啊？我都話唔係咁意思咯。我成個童年啊，你愛喺邊啊？我而家咪喺度咯。我成個童年真係孤苦伶仃。夠啦！有啲錯係翻唔到轉頭，有啲美好係可以重新建立嘅。有啲錯刻骨銘心，你所謂嘅美好，留翻你獨自承受。哎呀，主人，你係咪而家講翻啲嘢啊？我想講一個故事。群眾 A、B 思考，擔凳仔入嚟睇戲，聽你講嘢，入晒嚟坐低。18歲嗰一年，我幫佢慶祝16歲嘅生日。我哋唱歌，我哋跳舞，我哋錫咗對方。我攬得佢好實，佢都抱得好緊。就係咁，我哋過咗一晚。
嗰晚之後佢好彷徨，佢應該真係好彷徨，佢彷徨到唔記得咗話俾我知佢有咗 BB。到我知道嘅時候，我腦裡面只係諗到一個字：窮。我個 BB 出世之後，唔應該喺一個好似我屋企咁窮嘅地方度長大，唔會有希望，唔會出人頭地嘅。我好想留啲錢俾個 BB，於是我打劫我老細。佢係一個膽小怕事嘅老細嚟嘅啫，應該好容易攞到錢。但佢竟然反抗，佢為咗保護公司全部人嘅人工，佢竟然反抗。佢做咩要反抗啫？我驚起上嚟攞一把刀咯，只係一刀，咁即係25年。我有掛住你哋，後嗰2年，跟住我問我自己，我點解要咁蠢？走咗去咪得咯？使乜你個 BB 係咪我嘅啫？嗰晚係你情我願㗎嘛？點解要我負責任啫？點解嗰一刀係我拮落去嘅啫？咁就25年啦，我最精彩嗰25年咁就冇咗啦。我好憎你，思倫，我好憎你啊 BB， 我未見過你，未抱過你，點解要為咗你坐25年監啊？而家見翻你，仲要鬧我，仲要怪我，你哋知唔知我呢25年嚟我過緊啲咩生活啊？人唔似人，狗唔似狗啊！我試過好多次發夢，好多次喺夢入面殺咗你哋，仲要寫詩版段。我好憎你哋啊！我真係好憎你哋啊！我真係有發過呢個夢。點解我會發呢個夢嘅？點解我會想親手殺死我老婆同我 BB 㗎？我係咪人嚟㗎？我係人定狗啊？我有一個家，有爸媽，他們帶了我來這個好慢，再慢啲，不能回頭的世界。風吹雨打，獨自承受。媽媽，你在哪裏呀？爸爸，我見過你嗎？唱完。讀詩。可以讀，可以讀。原諒了整個世界，結果就是傷害了自己。當傷害過去了之後，我又回憶起你對我的美好。再嚟個下，試下佢讀詩嘅時候，你開始冧低嘅原地。好，1、2、3讀詩。慢慢諗下，係啱啱佢讀完之後，你啱啱諗咗。OK。原諒了整個世界，結果就是傷害了自己。當傷害過去了之後，我又回憶起你對我的
群眾 A、B、C 入，一路行一路唱。原諒我好嗎？好嗎？原諒我先至可以放過你自己，好嗎？願我恨我憎我，快樂仍然是我一個，還是忘不了我。扶起佢啦，阿媽扶起佢，慢慢扶。滿面滄桑，好慢，一頭白髮，再慢啲，阿媽。睡得好嗎？笑得燦爛嗎？值得嗎？值得嗎？放過自己，放過自己，好嗎？